跟住嚟到匯星啊，咁今日又係五一假期嘅最後一日啦。咁我突然之間諗咗下，我係好耐都冇嚟過匯星食嘢。咁聽講呢邊依家有一間牛蛙咧，個優惠套餐係好抵啊！我今晚就過嚟試下嚟結束我今日假期嘅最後一日。跟我嚟啦，蛙小伴。哇！今日嚟到呢個匯星嘅蛙小伴啦。咁佢呢個套餐依家係2到3人套餐咧，就100蚊出頭就有食啦。即係大家睇到呢個套餐嘅內容嘅話，你就睇到哇係極度豐富嘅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佢咁多啲配菜我唔使講啦，咁就先試下佢呢邊嘅牛蛙先啦。咁佢嘅呢啲湯料咧係攞佢呢邊先煮滾嘅鮮湯係倒落去嘅。但係同時咧，佢呢度係依家新店開張有優惠，又搞緊活動。依家酸梅汁、任裝、任加、白飯都一樣。即係大家知道食呢啲就驚辣啊嘛，你驚辣，你肯定會搏命點飲料啊之類咁嘅嘢。但係咧，佢呢度係酸梅汁係任加嘅。咁同時咧，佢白飯又係任裝，咁肯定食得飽啦。同埋你睇到咁大煲嘅嘢，就唔需要講啦，正到飛起。先試下牛蛙先啦。我覺得係非常適合我，因為佢啲肉煮到係好腍啊，咬落去咧，直接就喺個口入邊係融化咗嘅。同埋咧，佢呢邊啲菜咧係真係好多啊！依家新店開張優惠咧，你過嚟食嘅話咧，佢仲會有活動再送多一盤菜俾你噶。所以嘅話咧，你唔驚食唔飽，呢度可以食飽飲好，價錢有優惠，而且咧停車仲有優惠活動，又可以免2個鐘。有機會可以過嚟試下石龍匯星，等緊你。